莊浩然，你條友仔啊！咁近排嘅嘢又幾值得開心，幾值得期待。咁係值得開心嘅。多謝你咁遠水路入嚟元朗揾我，兄弟。我諗下，我兩兄弟其實都經歷咗好多嘢。由幾時計先？中學嗰陣係咩？你知唔知道外面有邊個喺度？林愛薇，我都唔知佢仲喺香港，唔知佢而家仲未好索啊！係啊。你咁樣諗女人好似唔係好尊重女性喎，莊。咁你想知啲咩啊？我想知道嗰晚發生咩事咯。我已經承認我做錯咗啦。咁你咪講清楚你做過啲咩咯？永神，阿永神，咁不如你話翻俾我聽嗰日發生咗咩事？咁難答咩？我諗你記錯，我應承過你嘅嘢。你做咗啲咩嚟啊？即係話你基本上係負責起訴嗰啲罪犯。我知你做緊我應該做嘅嘢，做啱嘅事，點解你要咁對我咧？我想攞個 point 出嚟講啊！你知而家結束咗我哋呢20年嘅友情。承認你自己做過嘅嘢啊！你做咗啲咩嚟啊？點解你又咁做啊？我應該轉行做私家偵探。你有冇做過一啲嘢曾經令到你好後悔？認咗佢我就俾你走。你講得啱，你同你以前真係完全兩個唔同嘅人嚟。